OK，今次咧我哋會用 Cinema 4D 做一個螺絲嘅 modeling 啦。咁你要睇到其實主要我哋都會用翻一個 primitive 做開頭嘅。咁我哋係開一個新嘅 file 先啦。咁然後加一個 cylinder。咁然後將個 cylinder 個 radius 咧，我哋縮翻細少少啦。跟住我哋加少少個 height division，OK，咁會多啲 surface 嘅。咁然後我哋加一個叫 oil tan 嘅 primitive，咁呢個 oil tan 咧其實都幾大個，咁所以可能你要縮翻佢個 size 啦。咁首先我哋將個高度咧縮翻細啲先，然後將個 radius 咧亦都縮翻細。咁你留意翻咧，oil tan 咧佢會有兩個高度，一個就係佢本身嘅高度，另外一個就係個 cap 個高度㗎。咁可能如果 cap 個高度太大嘅時候，你會見到佢中間根本冇 space 嘅，咁所以可能你要減翻少少個 cap 高度啦。咁跟住咧，我哋就將呢個 oil tan 咧擺翻上去嘅。咁我哋移翻上去個頂部分啦。咁可以距離個 cylinder 有少少空位，咁陣間我哋會將呢兩個 primitive 咧就會 connect 埋咗一個 single 嘅 polygon 嘅。咁因為我哋要將呢兩個 connect 咧，咁其實最緊要一樣嘢就係佢一定要住咗喺個叫 polygon mode 啦。咁所以其實呢兩個 primitive 咧，我哋要首先咧要將佢變咗 polygon，咁然後我哋先可以將啲 surface 咧delete 啦同埋 connect 嘅。咁所以我哋就 select 咗嗰兩個 polygon 先啦，即係嗰兩個 primitive 先啦。咁然後咧，我哋撳 C 啦，將佢變咗 polygon 啦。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將佢 connect。咁喺 object 嗰度咧，你可以揾到 object 嗰度個 menu 咧，咁就會有一個 connect 嘅 function 嘅。咁你 connect，咁跟住咧，佢就會整咗一個新嘅polygon。咁而呢個新嘅 polygon 係會包含晒你之前揀嘅所有 polygon 嘅。咁變咗之前嗰兩個咧，你其實可以 hide 咗佢啦，唔睇啦。咁啊揀咗喺右邊啦，我哋揀翻兩個都 hide 咗佢，撳翻嗰個 hide 嘅 icon 啦。咁然後咧，呢個咧先係我哋新整出嚟嘅 polygon 啦，佢會有齊晒個 cylinder 啦，同埋個 oil tank 嘅。咁跟住咧，我哋會用 polygon 嘅 selection mode 啦。咁我哋揀翻某啲 surface，我哋就會 delete 咗先嘅。咁例如我哋而家啱啱開始咧，就要 delete 咗個 cylinder 嗰個頂部分，揀翻 polygon selection mode 啦。咁然後咧，我哋可以 zoom in 少少，等你睇到個頂部分。咁你而家 selection 咧可以有個快啲嘅方法嘅。咁其實你可以用一個叫 loop selection，咁佢會一次過咧喺個 selection 咧就一個圈，咁然後咧就可以方便你用一個 single click 咧就可以 select 咗個 surface 㗎啦。我就而家咁。咁你撳一下，咁佢就會 select 咗個表面，跟住撳 delete，你就可以將呢個 surface delete 咗㗎啦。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會到個 oil tank 嘅底部分啦。咁嗰啲 surface 咧，我都要 delete 嘅。咁可能咧，我今次咧要整，如果我哋仍然係 loop selection 咧，咁我要揀多幾圈嘅 selection 啦。由中間開始，第二個、第三個，咁一次過揀晒三個圈，第四個圈，咁然後我哋一次過咧就可以撳 delete，將佢 delete 咗嘅。好啦，咁你記住每次 connect 之前咧，我兩邊嘅 surface 都要挑通咗，咁然後我哋先可以將啲 point 咧做一個 connection 嘅。咁 Cinema 4D 咧就每次當你 delete 咗啲 surface 咧，其實如果你轉翻去 point edit mode 咧，你會見到佢留翻啲 point 喺度，方便你之後做 edit 嘅。咁但係呢個情況其實呢啲 point 係多餘，我哋唔要㗎啦。咁如果我哋想將呢啲 point delete 咧，其實你當然平時可以做就係一次過 select 晒，咁然後就撳 delete 啦。咁但係其實可能你 selection 咧就會比較麻煩啲。咁所以咧快啲嘅方法咧就係你轉翻用 point edit mode，咁然後咧你撳 Control A 咧就將所有啲 point 咧就 select 咗先。咁跟住咧，我哋喺翻上邊咧就揀翻一個叫 Optimize 嘅。咁喺個 Optimize 嘅 dialog box 入邊咧，你就 make sure
unused point 咧，你會 tick 咗，咁佢就會幫你將嗰啲唔要嘅 point 咧，或者連唔到 surface 嘅 point 咧，一次過幫你 delete 嘅啦。咁 OK。咁而家咧就得翻 surface 同埋有 surface 連接嘅 point 啦。咁下一個步驟咧就係要駁翻嗰兩個 surface 啦。咁要駁呢兩個 surface 咧，首先你要 select 咗你駁嗰兩個 surface 嘅 edge 嘅所有嘅 point。咁樣我要去翻 point edit mode 啦，用 loop selection 揀第一個圈、第二個圈。咁然後咧，我哋可以用翻一個叫 Stitch and Sew 嘅 tools 咧，就將啲 point 咧連接埋一齊嘅。咁今次咧只需要 drag 翻咧你對應嘅 point 咧，由上面 drag 落去就得㗎啦。咁我哋用翻 Stitch Sew，然後咧由一點，譬如喺上面啦 ，drag 落去下邊嗰點，但係你記住個位咧要對翻齊嘅，你唔可以揀咗隔離嗰點，如果唔係個 surface 就會扭咗㗎啦。放手，佢就會將個 surface 咧黐咗落下邊。OK，咁而家形成咗一個新嘅 surface，咁而家呢個咧就會將個 oil tank 同埋 cylinder 嗰之前個 shape 咧就 group 埋咗，變咗一個新嘅 connect 咗嘅 surface 啦。咁跟住咧就到個底部啦，底部咧其實我要將嗰個釘嘅尖位咧拉翻出嚟嘅，咁下邊其實得一個 point 嘅啫，咁所以你用 point edit mode，淨係揀最下邊一點，咁然後就向 y axis 嘅方向向下 drag。咁你直至你覺得個位置覺得 OK 咧，咁你可以放手㗎啦。咁基本上其實而家依個咧就已經一個螺絲嘅基本形狀啦。